大家好啊，我哋係 OOS。等咗咁耐，終於等到西區嘅 Costco 開幕啦！今年4月，Adidas 店正式登場，據聞仲係全墨爾本最大嘅 Costco 添啊！停車場大，設備新，仲有好多入油位啊！如果你喺西區，之前可能要揸車超過半個鐘頭去 Docklands 或者 Epping， 而家就有多個選擇啦。不過去 Costco 之前，記住一定要先入會，先可以入場購物或者入油。年費資訊已經幫你哋揾好喺度啦。我哋之前喺啱啱開幕嗰時過嚟，淨係入停車場都要排成半個幾鐘啊！依家人流就少咗啲，影相拍片都容易啲。入口位置要掃會員證，唔好唔記得帶啊！入咗場之後，我哋呢啲為食鬼，梗係去醫飽個肚先啦。去個餐廳係全自助形式㗎，由買飛、拎餐、斟汽水同埋加配料，全部都係自己搞掂㗎。講到 Costco 必食，梗係熱狗餐啦，只要1個9.99，而且汽水仲要無限添飲添啊！新店仲有可口可樂，其他分店都係百事嚟嘅。Pizza 都係超大份，2個9.99一塊，比我手掌仲大啊！除此之外，仲有炸雞、薯條、雪糕同沙冰。雪糕又香又滑，vanilla味超濃郁啊！雖然貴少少，要3個9.99，但值得一試。不過食完塊 pizza， 基本上都唔夠位放個雪糕落肚啦，所以我哋唔係次次都會嗌㗎。我哋食飽飽就開始行街啦，門口就係啲電器區，電視、電腦、家電都齊晒，連手錶都有啊！品牌就由 Dyson、Samsung 到啲雜乜牌子都有。依家澳洲天氣越嚟越凍啦，即刻好多暖風機擺晒出嚟。仲見到成部 X-Men 嘅街機啊！鍾意打機嘅朋友會唔會好想買呢？我哋之後走咗去寵物用品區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個價錢。Costco 雖然有成個貨架嘅寵物用品區，但主要都係賣啲消耗品，例如糧食同貓砂之類。其他好似玩具同護理用品之類嘅就唔係好見啦。我哋跟住帶大家去睇下飲品區啦，全部都大大 pack 㗎。我哋仲成日見到啲人一買幾 pack， 對大家庭嚟講應該算係幾抵。零食區超級吸引啊！全部嘢都大大份，薯片、朱古力、M&M's 同麥提沙都有。啲麥提沙大大桶，仲要比香港平好多啊！我哋成日都會嚟補貨㗎。呢隻 Honey Sour Chicken 味嘅薯片，味道超正啊！食到停唔到口，真心推介俾大家試下。
澳洲家庭必備嘅急凍食品，呢度都有好多選擇，但係未必比出面平。等我哋帶大家睇下啦。Costco 入邊仲會有好多唔同嘅試食 counter 啊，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啊！各位觀眾，重點推介呢款重慶霸道小麵，看門口嘅最佳選擇，無論煮麵同打邊爐都得㗎，辣得嚟又香。見到嘅話記得買返盒嚟試下。最近澳洲出現雞蛋荒啊，想買雞蛋真係唔容易㗎，連 Costco 都未必次次有貨啊，而且每次限購一盒，幾乎所有人走嗰時都會拎一盒喺手啊，但今次去到竟然發現冇晒啊！我哋覺得 Costco 嘅壽司比起本地連鎖壽司店嘅壽司好味好多，價錢亦都合理，間中都會買返屋企食㗎。我哋今次仲見到有豬骨湯拉麵，之前從來未見過㗎，但係1個星期後再去就唔見咗啦，唔知係期間限定定係太受歡迎賣晒呢？熟食區都有幾多嘢食㗎，燒雞、燒豬手、燒雞翼等等都有。原隻燒雞只係7.99，已經燒好埋俾你，其實都幾抵下㗎。但係我哋就覺得味道一般，反而個 Buffalo Wings 就好味啲，價錢都幾抵㗎。Costco 仲有好多唔同款嘅麵包同蛋糕，好唔好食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我哋去咗好幾次，發現每次都有好多人買佢哋嘅開心果芝士蛋糕。作為一個甜品控，我哋梗係買返去試下啦。下次再拍片話俾大家知好唔好食啦。呢度個冷藏區有齊生果蔬菜、藍莓、士多啤梨、菠菜等等。呢度嘅菠菜1公斤大大盒，超嫩又好味，我哋每次都會買㗎。Costco 的確有啲出面買唔到嘅產品，亦有部分係比普通超市抵買。不過唔係所有產品都特別平，加上仲要俾年費，又要揸車過嚟，未必個個都覺得值得嘅。但係因為佢啲產品通常份量比較大，對大家庭嚟講可能真係比較划算。對我哋嚟講，如果唔係要過嚟入油嘅話，我哋未必會嚟買嘢㗎。順帶一提，Costco 入油真係好平嘅。究竟呢種購物模式係咪適合你呢？睇完今次分享，希望可以俾你哋參考下啦。
1 week later. 一個星期後返去 Costco，終於買到雞蛋啦！我哋今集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